好冇？係唔好意思，唔該。你冇乜線住喎。好。拯救大自然要守威權。係 ，hello， 我哋又翻嚟啦。Ewan 喺度嗎？喂。喂。咁如果係佢屬於係舊一批人嘅咧，咁會唔會可以揾某度揾到啲資料係佢咩名咁樣噶？我諗都好難啊，太空又冇個角色個名啦，即係冇角色。我哋諗㗎。講真，我哋呢度咁多個人咧，對原唱武士印象好少，就係咁。就係咁，幫你唔到，幫你唔到啦。咁樣啊？如果係亞視一套叫做《銀河英雄傳說》咧，嗰個男主角叫咩名？嗰把聲？男主角係邊個名啊？冇啊，唔識。唔係咁。佢戲裏邊叫咩名啊？金頭髮嗰個。金頭髮嗰個走咗啦，嗰個梁正平。梁正平。係啦。係男定？男定嚟嘅。OK。好啦，咁我哋傾到呢度為止好嘛？拜拜。唔該你，拜拜。好啦，唉，今晚咧就接得最多電話啦，好多電話，應該咧就聽咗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，我哋聽咗好多電話。係啦，應該係聽得最多嘅一晚。哦，但係我比較開心就係佢哋對啲舊嘅卡通片咧，係啊，都有好多好有共鳴咯，大家都翻我哋添，係啊，係啊。好有多謝佢哋，即係有譬如我哋漏咗，佢哋提翻我哋啊。其實我哋好想講多啲舊陣時我哋自己中意嘅戲。譬如好抱歉，就有啲譬如我哋一時間記唔起嘅，或者係好難㗎，因為咁多年，即係答唔到你就真係唔好意思咯。即係我哋點解會知咧？其實都係我哋細個睇完之後，當我哋入到呢行，我哋又好似你哋咁問，喂邊個配㗎？可能佢今日仲喺度配緊音，我哋話識咗佢。我都係到最近先知道，嗰陣時有一套叫《星空奇遇記》，配呢個呢個閃撲同埋卻克隊長。嗰兩個人係邊個？咁都係最近先知嘅啫，即係都係到我最近先知，所以有時太耐嘅嘢未必可以真係即刻可以答到你咯。好啦，我都係咁話。我哋今日都做咗好多嘢，講咗好多嘢，差唔多啦，聽咗好多嘢咯。希望大家咧都會滿意今日呢個節目嘅，因為之前我哋嚟之前咧已經預早成個幾兩個鐘頭，大家喺度即係坐喺度，哇講下究竟今日要做啲乜嘢啊，講啲乜嘢啊，係啦，冇錯啦。其實我哋仲準備咗一啲好有趣嘅 topic 嘅，但係真係非常之時間有限，時間有限，所以唔能夠即係再同大家傾落去。希望以後仲有機會上，希望再有機會同各位聽眾可以喺空氣中傾下偈啦。係啦，同埋喺嗱而家節目到達即係尾聲啦。咁我今日咧就準備咗一首即係我自己嚟講最中意嘅一套動畫，嗰套動畫叫《歲月的童話》，係英文個名叫 Only Yesterday， 係講一個小妹妹或者一個大咗嘅人，佢去揾翻佢小學5年班嘅一啲經歷。嗰套戲對我嚟講，我每一次睇我都會喊，咁好中意嗰一隻歌。咁希望喺呢個時間送俾收音機旁邊嘅你啦。好啦，咁然後今晚收音機旁邊所有嘅聽眾，呢一首歌嘅歌名都好好嘅，佢嘅歌名日文嘅意思就係叫做如果愛係花朵，你就係種子啦。好啦，我哋聽下呢隻歌。